姑且當佢係20蚊啦嚇。喂，都幾多㗎喎！咁佢哋個粉咧係呢種幼嘅米粉，我都唔望佢幼啦，所以我都唔打開啦嚇。咁同埋呢度嚟試下先，睇下有幾把炮啦嚇。各位觀眾，我所在位置係湖南省衡陽市，係啦，我咧就過嚟呢邊遊玩2日。咁啊，今朝一早開車，咁啊開得好慢嘅，咁啊而家先到啊嚇。我去食少少嘢先。好斜對面咧係有一個食粉㗎，係啊。聽講湖南呢邊啲米粉好好食嘅，咁啊過去試下啦。呢度都有，不過好似關晒門咧，就 book 咗喺嗰度咧，平價嗰啲百零蚊嗰啲嘅啫，因為唔貴嘅呢邊啲酒店，咁啊梗係貴嘅都有啦嚇。嗱前邊又有精選酒店咁嘅喎，咁我去食個粉先。我見到斜對面呢度好似有一間嘅，我喺呢度啦，好唔好食都唔知啊！我見佢咁大間咁㗎咋，同埋而家有冇嘢食咧？應該有啩。啊，佢寫住營業中㗎喎，哇，都係辣嘅，勁啊！就喺呢度啦，應該仲有嘢食嘅。我已經點好餐啦，就係面前呢一個，睇上去唔係好辣，呢個叫做牛腩粉啊。咁啊，連埋呢個雪碧咧，就總共收23蚊嘅，咁我姑且當佢係20蚊啦嚇。喂，都幾多㗎喎！咁佢哋個粉咧係呢種幼嘅米粉啊，同埋睇上去唔係好辣啊嚇，同埋有少少肉末，有啲花椒八角咁啦。琴晚忽發奇想又想食牛腩粉喎，咁當然啦，我就唔係為呢碗牛腩粉專程嚟無限嘅，咁係想嚟長沙行下咁嘅啫。係啊，我聽日應該係會再揸車去長沙㗎，咁啊一路玩落嚟。我原先係諗住今日一夜踩上去，不過都係唔好搞咁盡啦，因為我上次試過一次咧，都幾辛苦啊，去到咧咩都玩唔到啊，即係好攰啊個人，不如半路休息啊。咁原先咧，我諗住喺坪石嗰度行下㗎，其實我係去到坪石㗎。去到之後，我發現嗰條唔係嗰個鎮咧，真係細到不能再細，就係得一條街嘅啫嚇。有幾個阿姨喺度賣菜咁，所以我就不如再行遠少少啦。咁但係咧，你係一下去到長沙又唔得，咁所以就過嚟衡陽行下先咯。起碼有啲人氣啊，試下先。但唔知點解佢冇俾佢跟我。辣就唔算太辣，啲油亦都唔係太多。但係啲粉好食，真好食，同埋份量都 OK 嘅嚇。即係雖然你冇辦法話，哎呀廣州實食唔到，你點咁樣計嘅咧？呢度係湖南省衡陽市嗰啲物價指數同廣州就不能咁比嘅。但係又真係睇上去都幾好食嘅。咁食落去咧，啲粉我都幾滿意。冇拍攝到，今朝我去到韶關先，第一站係韶關。咁韶關咧逗留咗好短時間，因為其實我充電嘅啫。係啊，我特斯拉充電就咁喺個商場度逗留咗一陣，咁啊跟住後邊行程，我最初好似就所講，我想去坪石嘅。我原先計劃係今晚喺樂昌嗰度住嘅，咁啊酒店都 book 埋㗎啦，但係我睇見坪石咁樣樣。咁啊，跟住樂昌嗰個酒店都取消咗啦，咁啊直接上到嚟呢邊咯，咁啊食下啲粉好過啦。啲粉喎，有啲牛腩得唔得先？都可以喎。原先我擔心好辣，所以咧先至要支汽水嘅，其實都可以唔使嘅。嚟到呢度咧，其實仲要過廣州。先係喺路上，我聽住收音機嚟啊嘛，聽廣州台嗰啲節目主持人都話，外邊咧煙雨迷霧咁。雖然氣温其實同呢度一樣，但係呢度咧外邊好曬。講下呢度嗰啲資料啦，咁啊講車牌係有講車牌。咁呢度咧雙 D ABCD 第4個字嚟嘅。咁啊，我哋廣州粵 A 啦，深圳就粵 B 啦，東莞粵 S 啦。呢度係雙 D。先又落過嚟咧，咁啊高速又要過嚟呢度咧，咁啊嗰段冇錄影到。發現一路上咧，衡陽人呢邊揸車真係唔急嘅，好慢。我仲好擔心會唔會超速影相啊？應該就唔係嘅。
好慢，嗰個妹妹開到停喺路中間都有啊。咁路上咧，我都見到有其他地方嘅車，唔係更正係廣東省其他地方嘅車。可能東莞我見到有，佛山我見到有，一路食粉，一路同大家介紹下衡陽啊，讀下資料啊。衡陽咧位於湖南省嘅中南部，咁呢度最出名咧就係衡山。咁衡山咧，大概20年前我係上過去嘅，當時仲係有纜車，不過而家已經冇咗啦，要坐接駁巴士上去㗎。咁然之後咧，諗唔到啊！呢度咧人口啊係湖南省第2多㗎，係有600幾萬㗎。咁原來咧衡陽市咧都有3000年嘅歷史㗎。公元前2001年咧就已經喺西漢時候咧已經有設咗衡陽縣㗎啦。咁咧喺宋代咧有呢個石鼓書院啊，我應該會去㗎，係天下4大書院之一。另外咧呢度如果我冇記錯，好似係衡陽啊，仲有賽龍竹海係嘛？但我唔知係呢度定係深州啊。咁另外仲有就係、最出名嘅咧，吳三桂反清，咁到當時咧就自立為王為帝嘅，原來就喺衡陽呢度稱帝。咁啊呢個國號大周，勁唔勁咧？咁至於 GDP 方面咧，24年嘅 GDP 咧係4400億啊嚇，咁啊25年 GDP 咧4600億。咁啊呢度嘅產業主要係一個頭先所講嘅旅遊啦、書變電嘅裝備啦，即係嗰啲電纜啊嗰啲啦，咁同埋嗰啲鋼管嘅加工啊，同埋油茶。咁至於呢度咧係有機場㗎，係啊係有機場嘅喎，咁啊高鐵站亦都係會有嘅。咁啊嚟到呢度咧最出名咧就係食呢啲啦，粉。咁啊牛腩粉就係我而家食緊嘅啦，另外咧仲有魚粉都係好出名。上次咧我同老婆食過，不過當時咧太辛苦啦，啱喺湖南翻嚟，所以咧其實食之無味嘅。咁啊今次咧我應該就會稍微深入少少，再同大家行下。喺呢度去到長沙大概仲要3個鐘，咁我計劃至少逗留到明天中午食完中午飯我先至走嘅，除非好無聊啊。咁啊睇情況。不過咧衡山我就唔會上去嘅，因為都花幾長時間㗎嚇。咁啊食完嘢先。啲牛腩粉都煮起身，嗰啲味道有少少似我哋翻去廣州，甚至乎仲和味啲添。至於粉方面咧，其實喺廣州都會食到啲粉，但係冇咁軟身嘅。佢係會爽口啲嘅，我哋廣州嗰啲係，都係會有呢啲醬啊咁樣調味咯，都幾好嘅啊！老闆梗係唔知我係廣東人啦，應該一出嚟就咁多味道，你係可以再加辣嘅嚇，咁但係我就唔好住啦啊！都係用翻啲花椒、八角啊咁樣去煮製嘅。到我食飽飽，食落幾和味喎。咁同埋咧，其實原來咧，我要想去其中一個景點嘅石鼓書院啊，好似就喺前邊㗎嚇。哇，近到咁凄涼嘅喎。咁啊，附近都係好多酒店嘅，仲有茶居添。飲廣東飲茶，唔知啊嚇。不過有啲攰啊，我都係翻去酒店先啦。咁酒店就喺嗰度，會好鬼近嘅嘢。或者同大家 room tour 啊！呢個就係我房間，今次好特別啦，1樓嘅無他平。咁啊 room tour 啊，睇下咩啊？咁啊先講個價錢先啦，不如呢度係106蚊有找，159蚊。咁啊包埋停車嘅，咁啊冷氣啊、被鋪啊、新啊都有噶啦。睇下先，好耐未教過大家睇下啲床鋪係咪有換過啊？嗱，內地咧有啲嘢大家明噶啦。咁咧有啲好平價酒店咧，佢係真係會唔換噶嚇。咁我哋點睇咧？其實咧一眼睇到有呢條骨咧，咁啊已經係pass 咗一半噶啦。因為咧 recycle 嗰啲咧係唔會有呢條骨嘅。第二，你摸下佢，
唔算濕啊，因為點解咧？如果係濕嘅話咧，因為佢要噴水啊，喺度噴完水，咁佢就乾淨翻嘅喎，平翻嘅喎。咁啊，先頭我嗰兩個因素都係冇嘅，即係冇條骨佢係有嘅嚇，同埋摸落去唔係濕嘅。咁啊，講明咧，至少證明得到佢唔係 recycle 嘅。至於個枕頭 OK 都係嗱有骨嘅，佢又唔係濕嘅 OK。咁啊呢個 pass 㗎啦嚇，我就同埋睇埋呢個，不過都係面頭呢張換嘅，裏邊呢個都唔會唔換㗎啦。水係有兩支嘅，呢度有個包包，呢個係咩咧？呢個應該係可以開嘅，唔係額外收費嘅，係咁樣嘅，係一啲小零食嚟嘅。沙爹素牛肉乾同埋呢個辣條應該係啊，咁仲有個波板糖添，唔係波板糖係珍寶珠啊，應該唔係珍寶珠嚟嘅啊。天天棒，望出去咧就係咁樣，哇都幾惡劣啦嚇！望出去竟然係人哋種地嘅一個地方嚟嘅，但係荒廢咗咯。平平又係咁嘅。當睇唔到嚇，但係咧仲有個小遺憾咧，就係哇嗰度發毛嘅，都正常嘅。咁有冷氣機嘅，開個冷氣機先，應該開得到嘅。不過咁喎，有個比較有趣嘅地方咧，應該講有兩個比較有趣嘅地方。第一個我入到嚟其實唔覺得好熱嘅，係啊，好陰涼嘅感覺咁啊，冷氣機梗係要開啦。第二呢個酒店嗱，我嚟之前已經知道㗎啦嚇，平啊嘛，係啊平啊嘛。其實佢酒店房間係可以食煙嘅，你真係估唔到啊嚇！有個煙灰缸嘅，哈哈，萬一有客人煲煙嘅時候激活咗呢個咁咪鬧搞，唔知啊！個冷氣機吹出嚟都唔會有煙味，至少呢1秒鐘冇嚇。咁我收貨㗎啦，呢一部分大家諗下幾錢 ？OK， 我都唔望佢有啦，所以我都唔打開啦嚇。咁同埋呢度呢張凳，佢係穿咗窿啫。唔知係啲人食煙仔啊，有人知係咩導致啦？嗰個唔理啦嚇，都 OK 乾淨嘅，台面係 OK 嘅嚇，唔會話有啲手指甲啊、剪完啊擺喺度啊嗰啲，暫時未有。咁至於洗手間就係咁嘅，又冇想像中咁差。咁至於你話同嗰啲400蚊比，是不可能的啊！我都講明啦，你同400蚊嗰啲全季啊亞朵比是不可能的。睇過全季亞朵呢度都係有嘅，哇都呢度我又覺得唔係好值喎，係嘛？住到咁樣一個人算啦嚇，簡單。如果你講到性價比咧，即係我未比較過呢度其他酒店。唔係喎，我之前同老婆住過一次喎，嗰次都係百零蚊，但係同樣係使到百零蚊咧，呢度好似抵玩啲喎啊！咁嗱，我唔多講啦，而家3點半啦，我仲有少少事情要處理埋，咁你稍作休息。今晚再而且外邊而家哇好鬼熱啊，坐咗先嚇，飲埋支汽水佢。咁今晚見，今晚我計劃係咁嘅啊，一啱食完嘢飽，冇辦法咁早又要食嘢嘅，我就想係如果我早出得到去咧，可能喺啲老城區行下先，行完啦，咁啊今晚我一定係會去萬達廣場㗎，行下商場咁嘅。咁至於嗰啲景點咧，全部都係會擺晒喺明天㗎啦嚇，即係今日就係老城區行，如果有市場行下啦，咁啊睇時間嘅啫，一切都係。咁但係最終我會翻去萬達廣場嗰度行下，咁啊聽日再算啦，今日都幾攰啊，等陣見。好啦，咁啊又嚟到傍晚，而家係5點半啦，咁啊帶大家遊下車河啦，哇都幾繁忙嘅，不過就唔係大城市好多車嗰種咯，不過就咩車都有啦，譬如好似面前呢啲咁啊，通常咧咁後生開啊，第一次見，通常會叫做老頭樂，個名唔係幾好聽啊，就係啲長者開嘅。哇！呢度兜出去有啲困難喎，我要轉左。咁但係咧，大家留意一下佢啲電雞，我唔係話批判佢點樣唔好，而係大家都見到咧，佢啲電雞啊，點解仲會面前有個擋風嘅咧嚇？咁啊，但凡大家去過深圳，可能都會知道未見過咁嘅喎。點解嘅咧？其實咧，因為始終呢度係會冬天會好凍㗎，好大風㗎。咁咧，佢哋係擋風㗎。
即係一切都是有原因的啊。因為呢度咧就同其他國內小城市一樣啊。其實作為一個小城市，我認為佢已經幾繁忙㗎啦。咁啊當然啦嚇，我唔係話有咩負面啊或者點樣要批判佢。事實上咧，如果呢個城市擺翻喺廣東省，真係一個小城市。不過其實你諗唔到佢係湖南省第2大經濟體嚟㗎。OK， 咁當然啦，佢啲錢點樣揾，喺邊度係佢嘅產業咧，就唔係一個城市能夠睇得到嘅。有幾多個好似深圳、香港、廣州咁啊，澳門咁啊，是不可能嘅。大概我感覺啊，至少我睇見呢一段咧，就係湛江啲老城區咁上下嗰種感覺咯。咁但係湛江係有石油產業㗎嚇，嗰啲就係大家睇唔到啊！佢究竟點樣揾錢咧？嗰種啊，嗱，好似呢個叔叔咁，你係要等佢行咗先啊！嗱，好 free 嘅喎，哇！你係唔需要，佢係唔需要理會你係咪紅燈斑馬線，佢中意點行就點行啊！電雞係非常之多，哇！但係又未到收工時間㗎，冇理由佢哋咁早收工㗎喎，全部喺度排隊。咁同埋咧，行人咧，行人都有紅燈嘅，紅綠燈嘅。咁當然啦，亦都唔排除我哋呢度係老城區，所以咁啊，廣州老城區都係咁嘅啫，仲未有咁闊條路添啦。都幾精彩喎！哇！有個喺度唔喐嘅喎，照緊鏡喎。哎呀！哇！好彩我俾廣州嗰啲電雞鍛鍊到不少啫。咁我終於明先後，我啱嚟到嘅時候咧，嗰個女司機點解喺馬路中間停低部車？都幾繁忙嘅。我之前咧就非常之小心先得。呢度都係會有巴士嘅，始終個城市係有咁嘅體量。可見其實唔係純粹一個旅遊城市嚟嘅。最初我都係會以為係咁嘅，即係譬如好似我哋廣東陽江嗰啲咁咧，其實個產業並不太多嘅，都係要靠旅遊㗎嘛。好啦，我而家揾下停車場先。我諗我要揾個市場就喺呢度附近，係超多車，唔知去邊度停車。啲菜咧全部擺晒出路邊賣，同埋好多人買緊西瓜。咁我喺前邊呢度轉左睇下有冇停車位啦。終於揾到停車位啦！邊咧就係我想去個市場啦，因為趁個天光光地啊，行下啲老城區嘅感覺，其實已經行咗一半㗎啦。大家先喺架車度都見到，哇！嗰啲電雞真係好刺激啊！咁呢邊係斬緊肉嘅，左邊係賣蟹。我估朝頭早會旺啲㗎。咁啊，而家呢個時間差唔多6點㗎啦，大家都係電雞出行㗎，賣水果嘅。咁價錢都正常啦。其實同我哋翻到去大灣區都差唔多，該有嗰啲都有嘅，仲幾平添有啲。個古仔啊，都係我舅父話俾我聽嘅啫。其實咧，我哋廣州人咧、廣東人咧，其實湖南人係幾接受我哋㗎。咁佢哋見到粵 A 牌啊，或者最中意嘅梗係深圳啦嚇。好多湖南人喺深圳揾食㗎嘛，佢哋都係會幾嚮往㗎，幾覺得係會幾認同我哋，或者佢覺得我哋會幾認同佢哋㗎嚇。包括我自己身邊有啲同學咧、朋友啊，都會有幾多湖南人㗎。係啊，以前喺洗衣店嘅時候咧，好多湖南人，因為相近啊。咁咧，佢哋喺呢度又揾到食咧，係咪？因為喺老城區咧，所以見到嗰啲後生好似由正前方行過嚟嗰個哥哥仔咧，
佢嗰種後生唔算太多。咁同埋呢度係一個爛尾樓嚟嘅，呢度係叫步行街咁嘅啫喎個市場。哇！上邊嗰啲屋都幾舊，嗰度有啲車衫嘅鋪頭啦。咁事實上咧，佢哋湖南係向我哋廣東省咧，尤其深圳啦嚇，提供咗好多勞動力嘅。我都仲有啲湖南嘅同事咧喺深圳揾緊食㗎。咁啊，好有可能會話後生嘅就可能係已經去咗廣東揾食、深圳揾食，剩低喺度嘅咧，其實並不太多，都唔係一個。都係一個事實嚟嘅。呢度見證唔到啊！今晚我去萬達廣場可能會見得更多。啊，仲有荔枝賣添喎！哇，幾大粒添喎，不過冇價錢。邊係有啲姨姨賣緊菜嘅，賣下衫咁。市場唔係好旺嘅喎，唔算太旺喎，賣一啲糕點。衫褲鞋襪咁啦，前邊仲有腸粉添，不過而家冇人食腸粉嘅，我點都冇理由嚟到呢度食腸粉嘅。左邊呢度就係一個爛尾樓嘅，哇，都爛得好犀利啊！仲有隻石獅子添，一啲小食店啊，妹妹放學幾靚女喎。前邊好似幾熱鬧，呢邊喺度坐緊啤。買緊衫，喂都唔平嘅喎，衫價唔係啊，我講啲衫啊，好似呢啲咁都25蚊啊，真係貴啲啊。其實真係我哋廣州算平啊，買呢啲有得買㗎。前邊應該係啲同學仔放學嘅，放學啊買下啲零食咁啦。呢啲係學校門口嗰啲賣下零食嗰啲鋪頭仔啊。冇咩都有得賣嘅喎，玩具啊、小食啊、老菜啊咁樣。哇！呢邊就學校啦，精商北路小學啊，學校門口都係咁樣圍住好多鐵馬嘅。前邊呢度就係農貿市場咁啊，可以入去望兩眼啦嚇，呢邊又賣鞋嘅，就係咁嘅啫喎，喺個爛尾樓隔離嘅，咁我唔入去睇啦嚇。呢邊就喺度賣菜咯。呢度咧又同大家講下樓價，有個知字啫嘛，唔通你真係嚟呢度買咩？你講我都唔信啦。大家估下幾錢？譬如好似樓上呢啲。樓上呢啲你估下幾錢？應該係呢個樓盤嚟嘅，叫華益明珠。49萬，靚㗎嚇。首先講先，靚㗎。3001蚊一平方米啊，3001蚊。咁係最低消費呢啲二手嘅40萬有找啦，50萬有找啦嚇。呢種嚟係好高呢種㗎，唔係嗰種。舊㗎，好舊嘅，有好多好舊嘅，不過唔係呢個，似呢一個咁啊。先頭我哋經過市場話，唔入去咧，嗰度咧1800蚊一平方米，係1800蚊。即係嗱，假如我講假如咋嚇，喺深圳做工，一個月點都你去得嗰度點都5-6千，好差都有㗎啦，係嘛？不過買到㗎喎嚇，買到㗎喎，係咪？2000蚊一平方米，即係外邊揾到錢，深圳應該係翻嚟買屋㗎啦，係嘛？置業㗎啦，人都係咁嘅啫。小朋友就喺呢邊讀書，有啲條件嘅就接埋過去深圳，咁就 very good 啦，冇咁咪喺度咯，都多小朋友。佢呢個係醫院嚟㗎，衡陽市中醫醫院啊。中醫院就係先頭我揸車經過嗰條路，好繁忙嗰條咧，老城區嗰條路啊，
因為呢度啲樓盤咧，即係除非好靚好靚嗰啲，其餘嗰啲係千零兩千蚊一平方嘅咋，廿零30萬就有交易㗎啦。你嗰個兩夫妻如果喺深圳做工嘅話，其實真係咬緊牙關，可能2、3年啊喺度已經有置得到業都唔出奇嘅噃。可能係會做啲好體力化勞動啊，揸滴滴啊。可能會去搞衞生啊咁其實喺深圳啊，我講其實都夠買㗎啦，我覺得啊。呢度就係我先頭經過嗰度啊，揸車，哇，好繁忙喎，真係。都有人送外賣嘅，即係有人叫外賣咯。對面有雲吞超市，今晚我先會去超市嚇。呢度入去，我估應該係保險公司嘅停車位啦。先頭我喺度經過啦，咦，幾惡搞你睇下，哇！咁普通百姓其實都係咁樣生活㗎啦。呢度咧係冇地鐵嘅當然嚇，但係咧就會有共享嘅電雞嘅，譬如呢一個啦。價方面再俾大家睇多一次啊！先頭所講嗰啲咧，唔係話危言聳聽，專門揀個平嘅或者揀個貴嘅。大家睇見0.3萬即係3000蚊啦嚇，個意思咧即是話1平方幾多錢啊？咁呢個區域咧大概都係呢個價錢嘅咋。我哋見到最高都係0.4嘅啫。OK， 大部分都係0.4，有啲有個0.5啦，終於見到，係咪？咁大部分係0.2都有嘅，係嘛？我是但撳一個入去睇下。30個咁就有交易㗎啦，停車方便，19個都有交易啊，而且75平方夠晒住㗎啦。一到放工就好繁忙啊，對面就係蒸菜添。簡單行過睇過，大概知道想知道嘅東西就得㗎啦。咁接落嚟咧，我就會去萬達廣場嗰邊，因為架車又要充電啊，係啊，永遠在充電的路上啊嚇。同埋我會今晚喺嗰邊食嘢嘅，食完之後睇下有冇啲咩夜市行啊。因為今日揸車揸咁耐咧，我唔會揸到太夜先翻去酒店，早啲休息好過，寧願聽日早啲出嚟。我而家去攞翻部車先嚇，停咗喺先頭嗰個爛尾樓門口嗰度啊。咁部車有件事唔記得同大家講啊。先頭住嗰個酒店咧，咁咪翻去瞓得着。因為通常咧好攰嘅時候咧，你係瞓唔着㗎。但係我瞓得着咯，同埋個冷氣係一啲異味都冇嘅。冇睇上去咁差嘅嗰個酒店嚇。咁但係咧嗰兜粉咧就冇我先頭講嘅第一個感覺咁好，因為佢又係有好多味精㗎。我老婆係會食得出有味精，當場食就食得到嘅。我係唔得㗎。咁咧，我而家就感覺到哇，我好想飲水，同埋其實先頭喺車度我都飲咗好多。好食好彩，我冇飲嗰啲湯，但係太多味精。另外咧，而家已經收咗熱頭啦嘛，咁咧就已經有寒氣咯。啲風吹埋嚟有陣寒氣嘅。唔同廣州咧收咗熱頭咧都仲會好翳焗㗎，呢度就唔係。咁我離開咗先頭人多車多嘅區域啦，我哋前邊攞翻部車先。停車場啊，至於呢個爛尾樓咧，個地都凹陷晒啦。作停車場同埋一個市民休憩嘅地方啦，咁睇嚟我都快走啦嚇。接落嚟我會去萬達廣場嘅，喺度揸車過去10分8分鐘就到嘅。好啦，又繼續我嘅行程啦。咁其實嚟呢度幾分鐘嘅車程嚟嘅咋嚇。哇！但係咧，請減速慢行。嗰啲人其實係出路邊嘅，哇！真係要好小心先得嘅。咁另外仲有一個地方咧，就係大家就係睇見啦，前面有咁多電雞。會唔會有一種原因就話始終喺度山腳底嘅，咁啲路咧唔係太平啊，你揸車唔係太好嘅，電雞先最方便啊嘛，容易攝啊嘛。嗱，你話睇見條路有冇多靚車，又唔係話冇個噃，啲國產牌子啊好靚啊，嗰啲我都見到過嘅喎，咁但係咧都係喜歡揸翻電雞係有原因嘅。啲屋亦都唔係話淨係得先樓嗰啲10零萬呢啲，好似右前方呢啲機器你都賣得去嘅嚇。咁我仲有2分鐘就到啦，就喺前邊嘅啫。咁同埋呢度啲人過馬路係咩都唔睇嘅，你睇下小朋友
大家都係4個轆嗰啲咧，仲忍讓對方啊！係啊，有啲位其實都唔應該咁樣攝得到，係咪？都係咁樣俾你過先啦，係。前邊就萬達廣場，喂，點解萬達廣場會好似通常喺郊區嗰啲好大笪地喎？點解喺市中心嘅咧嚇？唔好理佢啦，去到先啦。我哋去充個電先。到充電呢度咧，個萬達廣場啊，又睇下附近樓㗎，因為等陣充電真係冇乜嘢做。首先正前方呢一堆，咁咧就我睇到啦，呢個咧就會貴啲㗎啦，啊，去到成5000蚊1平方米嘅，正前方嗰幾個啊嘛。咁但係佢二手盤就唔多嘅。咁隔離仲有合盛廣場，都係5000蚊，係咪？呢一堆啊，咁幾幾利啊嚇，又近老城區，5000蚊咯。嚟到有埋裝修60萬啦，80幾平方40萬嘅都係，哇抵玩喎呢啲。嗱我當40萬啲裝假狗啊，咁你50零啦，係嘛？咁又或者嗰邊，咁嗰邊咧就其實就係我最初想住嗰個右邊啊，亞朵酒店啊，咁左手邊都有樓盤嘅，呢啲近大商場係最受歡迎㗎啦。應該係呢一個嘅，應該係呢一個啊，睇棟樓差唔多樣啊嚇。咁啊冇裝修都要去到成50幾喎，裝埋修都係50幾。咁啊我而家其實就可以落到定論咧，呢度啲二手樓咧比較企理嗰啲咧，圍到都係6000蚊就掂都落到樓㗎啦，5000出頭咁嘅啫嚇，5000出頭。但凡有少少勞動力嘅，佢都會去到深圳做工㗎啦。我又講翻我自己個同事啊，佢以前咧，即係喺我哋洗衣店嘅時候咧，佢就負責嗰啲電腦啊，咁係嗰啲電腦好殘嘅，同埋有 system 㗎，我哋係。咁佢就邊部機壞咗，佢就要馬上去嗰間鋪頭整翻好佢，咁啊做負責呢樣嘢。其實好老實講，冇乜技術含量㗎咋嚇。咁公司唔掂啦嚇，呢排仲清緊盤添。佢就去咗深圳，因為佢係湖南人嚟嘅，好似係又係衡陽人嚟啊，我唔係好記得啊嚇。去咗深圳咁啊做塑膠批發，係啊，咁啊梗唔係做老闆幫人打工啫，咁但係起碼都係有個着落啊嚇，咁啊自己有本事咪第日做老闆咯，係咪先？咁好多湖南人都係會主要第一選擇都係去深圳。咁嗰個同事其實年紀同我差唔多，好似仲大我啲啲咁多嘅。係啊，咁啊肯捱肯做，實有機會嘅，係咪？咁啊至於嗰啲後生係咪全部走晒啊？唔留喺度啊？還是點？等陣我哋去到萬達廣場就知㗎啦嚇。等陣先講嚇。萬達廣場我話呢度咧年輕氣息勁好多。咁因為而家咧已經係7點搭9㗎啦。我要食啲嘢先，食完嘢先再去行商場咧。諗唔到食咩咧？我諗到啊，隨便綠色嗰個。呢個世界最知名嘅連鎖式湖南菜館啊，費大廚啦，我淨係識呢間嘢，上去食嘢先啦嚇，肚餓，今日都冇食過飯，賣車啊，賣手機啊，二線城市咧，萬達廣場係好受歡迎嘅，層係全部都係餐廳嚟嘅，咁有啲味千拉麵啊。同埋自助小火鍋，對面仲有戰斧牛排同埋潮汕牛肉火鍋咯，咁都幾和味，菜都有添喎，飲茶啊，好正喎嚇，幾企理喎個茶樓，係咪？我冇理由嚟呢度食飲茶嘅，都係餐廳啊，咁都幾多人㗎嚇。起碼有一半上咗啦。今日係一個星期一嚟嘅，係都冇乜太多嘅選擇㗎啦。呢個辣椒炒肉59蚊，再加杯一定要加杯嘢飲係嘛？或者炒牛肉啊，都係炒肉啦。嗱呢個好食啊，呢個好食。或者去到湖南咪去到長沙先食啊，呢個好喎嚇。咁仲有飲品，
各種嘅我都唔係好識。呢個我識，呢個我食過，呢個我喺廣州食過，好一般嘅。咁嚟到湖南應該見得下人嘅，不過唔食。呢個其中我都係好中意食嘅，因為以前啲湖南同事介紹過，好正。咁都好企理嘅，飯仲任裝添，我唔排除會食多碗㗎嚇。77蚊，咁啊數碼點餐俾埋錢㗎啦。我第一次喺呢度食嘅深圳見過，廣州反而少啲喎。咁長沙梗係見過啦嚇。其實我都幾中意食佢哋啲辣椒炒肉㗎，係啊。咁但係就真係會有時候擔心會太油同埋太辣咯。咁睇下自己承受到去邊度啦。其實都有嘅，點解佢哋湖南啊、江西啊呢啲會食得咁辣嘅咧？其實唔係我認為係直頭就係，因為當時冇咁多鹽啊，咁佢哋唔食辣係唔得嘅，身體係受不了㗎。咁啊形成咗呢種習慣咯，係啊。不過咧有個小問題就係冷氣唔係好夠呢度。咧佢哋都好捨得俾水客人飲喎，哇咁大壺，都仲要唔係熱嗰啲喎，焗你買嘢飲喎，凍嘅，係啊，即係佢又唔係話冰凍嘅，即係涼嘅啦嗬。另外個碗咧係熱嘅喎，呢度仲要咁樣加熱添，正喎。飯任裝添，擺喺度，你食得晒，再要多煲都得，咁我梗係食唔晒啦。頂籠2碗啊，都唔係啊，個碗咁鬼大，但咧唔係嗰啲人哋不過嗰啲嚟嘅喎，係新一煲嚟嘅，係啊，仲有一杯 king size 啊，哇！你有冇見咁大杯檸檬茶？哇！真係先飲杯凍冰冰嘅先，仲要穿埋檸添，雖然冰多啲，但係咧啲嘢都唔少啊，15蚊好似係，甜一啲嚇。甜一啲，其他冇乜問題。嚟試下先，睇下有幾把炮啦嚇，食肉啦。咁佢啲肉呢種係瘦多啊，肥少嘅。下邊加熱緊啊！係幾好食嘅，同埋唔算太辣。啲餸飯好啊，係醃過㗎，炒過嘅，佢唔係話嗰種醃得好犀利嗰種係有味嘅。唔知各位香港觀眾有冇喺深圳食過？算太鹹嘅。呢個係咩嚟嘅？大家知唔知？我係唔知味，爽口嘅。呢一個大家知唔知係咩嚟嘅？唔知係肉類嚟嘅喎。咁你話辣唔辣就梗係有啲嘅。你如果唔辣，本地人都唔收貨啦。不過佢食慣嘅，已經係好接近我承受得到個臨界點嘅。咁樣煮住都好嘅，因為你嗰啲油咧咪喺下邊嘅，咁咪唔使食到咁多油咯。似有回鍋肉嗰啲感覺嘅，佢會再嫩啲咁啫，回鍋肉佢會乾身啲嘅，燶啲噶嘛，都幾過癮。咁都係我食過嘅辣椒炒裏邊咧，因為份量比較大，通常我係叫外賣嘅。細細二個兜有好多油浸住，真係會影響咗食慾嘅，越食越唔想食嘅。因為但係呢一個咧，佢啲油就喺下邊。咁辣椒啲嘢偶爾食一下嘅，其實都好嘅，同埋佢哋唔會太多紅椒咧，唔似我哋廣東人成日講熱氣啊嗰啲咁。
我慢慢食啦，而家已經係差唔多8點啦。食完之後行下商場，超市啊，未揾到超市啊。不過咧，啲飯都幾好啊。超市有咩咧？呢個啫喎得嚇，係咯，行下先啦，行下先啦。包包大家睇上個店，性價比唔算太高。咁最尾減咗10蚊雞嗰啲優惠券嗰啲咧，咁不過都食得幾開心嘅嚇。排即係你唔好諗個價錢嘅話，因為通常我食呢啲嘢咧都係20-30蚊嘅啫嘛。行下商場睇下人氣如何，嗱呢個勁啊！哇，呢個係自助式潮汕啊！潮汕牛肉火鍋我估係㗎，69蚊嘅話，嗰啲後生全部走晒喺裏邊。多到仲要等位添。呢度就仲有瑞幸咖啡，好少瑞幸咖啡會開到上商場上邊嘅嚇。咁西北菜有啲多人，有啲少人都正常㗎啦嚇。仲有雪糕食添，都有客㗎噃。重慶老火鍋，我之前上網搜索資料咧，聽講話呢個都幾火爆嘅，不過而家睇上去好似冇乜人。咁當然啦，都8點半嘅，其實時間不早嚇，邊就都冇乜人啦。咁係過晒食飯時間啦。咁唔好講咁多啦，我而家落去超市行下，喺2樓啊。以前唔記得同大家講添，通常同老婆出去外邊咧，老婆會留意多啲嘅嗰啲招聘啊。呢度我一個都見唔到㗎。咁其實有幾個原因啊，我估啊嚇。一個咧，即係佢招人咧唔難招啊，因為勞動力夠，我估其實嚇。咁所以咧就唔使寫貼街招啦嚇。咁另外一個咧就可能人哋唔俾佢擺嚇，唔似翻到我哋廣東咁樣咧，係幾乎每一間都會貼㗎，大張細張都會貼㗎。咁至少喺呢度我未見得到嚇，一個都唔見。商場嘅樣，哇！真係多人㗎，係咪？同埋先頭咧，我喺叉緊電嘅時候咧，租緊電嘅時候咧，都係見到好多車不停入嚟，密密入咁㗎。啱咪食飽飯過嚟行下，唔使錢行下都好啊嚇。又或者一家幾口啊咁咯，過嚟食嘢。呢個冇乜人啊。呢邊仲有轉小火鍋，咁佢講明佢哋啲消費能力都幾好嘅喎嚇。可能真係啲樓唔係好貴，呢個人士係有親戚朋友喺深圳做工咁樣翻到嚟，因為其實以呢個物價咧，其實同深圳一樣嘅啫嘛，係會比較偏貴嘅。啲深圳做工食呢啲，梗係唔覺得貴啦。我睇過一個博主留言，咁佢就講啊，佢喺深圳做服務業嘅，即係侍應啦，簡單就係咁㗎。佢話佢哋嘅餐廳其實都價格偏中上㗎。我當時啱開關嘅時候咧，即係疫情之後咧，嗰啲香港人去消費咧，眼都唔眨嘅，因為佢哋覺得會好平啊，但係嗰個博主咧就覺得會比較貴咁嘅，咁都好正常嘅嚇。香港人捨得使錢啊嘛，但係佢話佢回到老家消費嘅時候咧，就好似嗰啲香港人喺深圳消費咁咧，眼都唔眨嘅嚇。市應該係喺呢一層嘅，邊啲消費又唔算話勁平嘅喎，有啲餐廳啊嗰啲咁，車同一樣價錢嘅啫。水果啊，先頭見過，又唔好話平得喪多咁樣嚇。但係又都有人嚟使錢嘅喎，真大啊嚇！行極都未見，仲有夾公仔添。嗱，你話如果冇後生喺呢度使錢，你擺個夾公仔喺度食塵咩？都有人使，都有人玩嘅，使錢嘅。常見得到咧，後生少啊，嚟到呢度就真多啦嚇。我而家去緊超市啊，呢個係搞咩啊？呢個係搞小朋友剪頭髮，因為小朋友剪頭髮發癲噶嘛，唔發癲嘅，聽賣晒電話。呢排都冇乜新款出，都係有人去睇。咁你話個個買嘅冇可能啊，但係你起碼有人睇啊，睇下買嘅啦嘛，係咪？都多人睇，唔係話拍晒烏蠅啊，掂行掂過啊嗰種咯。呢啲麵包店咧，仲旺過翻到去廣州嗰啲啊，勁唔勁？唔平啊嘛呢個。
廣州有幾間執笠嘅，南亞人士都有喎。咁啊，至於呢度咧就係超市啦。我哋去超市可能會買水果嘅嘢，咩賣咧？呢啲唔係我要嚟買嘅嘢咯。呢啲唔係我要嚟買嘅嘢。拖鞋話唔平嗰拖鞋，紙巾，都係商場嘅，啲嘢都幾多選擇嘅，好似係呢個咁。呢個韓國嗰個嚟嘅好似係啊，7.9又唔算貴喎，應該係嘅個名。另外咧，商場咧都 OK 多人嘅，都唔算 OK 多人啦，就係比我想象中要多添啊嚇！我哋嚟商場咧睇幾樣嘢，佢啲燈開得齊唔齊，啲貨擺企理唔企理啊，人夠唔夠咧，價錢咧其實一樣嘅啫。嗰罐可樂唔會喺廣州係賣3蚊半，呢度賣1蚊半咧，冇可能㗎，係咪？咁啊，所以其實就係要睇啲商品，選擇多唔多啊？咁嗱，哇！呢啲老實講，廣州都未見過真嘅，我講真，或者去韓國街會見得到啦，火雞麵35蚊8呢個貴啲啦，個女食到辣到扎扎跳嘅。前邊就係賣飲品嘅，好多都有，睇下啲撩楞嘢有冇？哇！連呢個都有，咁啊勁喎！賣8.9蚊，係連呢個都有。我要買罐飲下先。日本咖啡啦，健力寶啦，泰國嘅可樂啦，都幾好喎。韓國嘅呢個係呢個我未飲過，泰國嗰個我就飲過啦，都幾奇離喎。至於啤酒方面，我就想睇下有冇啲唔同其他地方嘅牌子，不過我就唔買嘅，睇嘅啫嚇。呢邊係賣芝士嘅，芝士係以國產牌子為主，唔係有總統都有喎，安佳總統都有喎，係咯。牛奶方面又會唔會多得個山姆咧？係唔會嘅，係咁好正常㗎啦嚇。但係啲貨品都擺得好企理，我好似嚟總公司嚟巡店咁啊！呢邊係賣嗰啲罐裝奶茶，我記得要買咩啦？我要買幾個杯麵啊！因為有時候咧喺高速公路上邊咧，咁啊服務區肚餓啊，嗰啲好貴嘅，買定幾個喺架車度飲咯。呢啲係咖啡嚟嘅，連意大利呢啲都有啦。呢個應該係印尼嘅又有啦，咁都幾多嘅喎，都嚇上邊嗰啲瑞幸嚇，邊企嚟喎呢個食材嘅。不過仲有呢個應該係武漢做嘅，因為佢喺武漢有工廠嘅，係啊，就唔係香港運過嚟嘅。連日式日本嘅合味道都有喎，係啊，8.9蚊。咁下邊呢個國產黑味道5.2蚊。連呢啲韓國杯麵都有喎，咁我要，不過呢個好鹹嘅，呢個合味道好鹹嘅，唔好。基本上都睇過啦，因為而家人哋收市時段有好多貨品都已經冇咗啦。呢個土雞都好靚嘅，聽人講係真係㗎。呢邊又賣緊豬肉咯，嗰邊又賣蔬菜嘅，旺嘅商場旺嘅，但係只不過而家差唔多9點啦，我都係時候走啦嚇，我都不多再停留啦。因為揸車費事條路太黑麻麻就唔好啦嚇。我或者上個車再同大家講下啦。超市叫香江百貨啊，另外個老闆係咪香港人咧？你話係都唔出奇嘅嚇。我翻去酒店啦，我架車停咗喺邊咧？咁鬼多人嘅喎，哇！嗰度有個機器人添嘛，咁刺激嘅咧，我真係第一次見嘅。佢話：哇！呢個小朋友開心到曉飛都得啦。真係喎，機器人嚟嘅喎，哇，開心到啊！因為架車其實喺前邊嘅，外邊仲有賣衫嘅，仲係喜茶嘅，多人嚟嘅喎個商場，真多人嘅喎。呢邊咧都有賣衫嘅啦 ，Uniqlo 啦嚇，賣漢堡包嘅，後邊嗰啲屋咧就一般啲啦，啲燈着得。不過唔着燈唔代表冇人買嘅，但係着燈就一定係有人買咯，係咪？
妹妹仲喺度 keep fit 添，幾黃啊，唔係話完全冇人嗰種。嗰度打乒乓波，前邊係跳廣場舞啊，打羽毛球啊。哦，黃嘅，前邊仲有機動遊戲玩添。哇！夜晚黑嚟玩機動遊戲，過癮喎！喺度搖緊啊，嗰啲同埋打籃球咯。哇，勁喎！真係少少似咧，上次我同我帶我去東莞，咁當然啦，嗰度係其中一個鎮嚟㗎咋嚇，嗰度唔係整個東莞嚟㗎嚇，嗰個鎮東莞大朗鎮係有少少嗰種感覺嘅，嗰種人氣嘅感覺。咁啊，宵夜檔就可能我冇去到嗰啲區域啦嚇。嗱好啦，咁我都係時候翻去酒店啦嚇。早知住亞朵啦，不過唔係嘅，貴咁多嘅。但係夜晚黑開車係一定要小心，哇！係幾行人係咁樣行出嚟嘅。我見到其他4個轆嘅司機都係好小心。